好啦，咁啊，继续学呢个武术剑，咁啊，今次咧就由第二式开始啦，师傅系咪啊？系啊，咁呢个第二式咧就系由呢一个弓步直刺之后咧，回身后劈，回身后劈，回身后劈，先把我哋嘅左脚向前做翻好呢一个弓步平刺先吓，好，拎起剑，旋手臂上步劈剑。哎，啱啦，我哋再嚟一次。左脚系前嘅，咪系啦。嗱，起，反手上步劈。啊，好，左手摆喺腰，左脚向前，手心向上。系啦，平抹。好，我哋由后边再嚟一次。啊，唔好刺地下噃。系啦。弓步前刺，好啦，回身后劈上步，好，把手放喺腰，弓步平抹，啱啦，好，攞起剑，把右脚拎起，向右边十点钟，啊，呢一个左撩剑，系啦，好，再拎起个剑。手是反手，手心向左手是摆在左手放在这个膊头上高。好了，上左脚，我们把手打平它，左手举起先，提膝平斩。是了，那这个动作呢，你当然可以就是单个动作来上步，这样上步。做熟咗之後咧，先至係由頭至尾去做一次。咁而家由我咧，就由頭到尾做一次。嗯，好冇？嗯，由弓步平刺，好，回身後劈，弓步平抹，左撩，呢邊做過去一次啊，回身劈。弓步平抹，反撩，提膝平斩。咁一共都有成五个式噶咯，第二到第五式噶啦呢次嗬。系啊，咁啊，因为呢一个一路都系向前走嘅，所以把呢一卷咧一次过可以你可以一个动作一个动作练，可以咁样一路直行过去咧都唔停嘅咁样做啦。大家好，咁啊见到我哋揸剑又系学呢个武术剑嘅时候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咧我哋继续学第一段里面嘅第六至到第八式喎。咁之前咧，其实我哋已经系做到呢一个叫做提膝平斩，慢少少，左手拎高佢，右手平嘅，手心向上，提膝。好，落咗脚之后，把剑收翻翻嚟，啱啦，转身刺出去。系啦，呢个叫回身下刺，下刺剑啊，下刺下边，再嚟一次啊，预备，嗱，脚踭先落地，手合埋，手踭要松，手踭要松。嗱，初学者咧，通常咧就系个手踭唔识松，好似紧啲啊，系，诶，手踭松咗落嚟，放喺腰，刺出去，啊，咁就容易啦，系咪？嗱，再嚟一次啊，预备，一收翻嚟，二。三，好啦，跟住系回身弓步啊，一把剑尖向上，二剑尖向下，三向后平刺，哎，呢个动作难少少啦，系，好啦，我哋再嚟一次咯，由下刺呢度，一把剑尖向上，二剑尖向下，三收右脚刺步。哎，咁样弓步平刺出去 ，OK， 哼，好啦，跟住咧，把我哋嘅右手拎起，呢个叫架剑，剑要平啦，好，我哋弯起只脚，左脚向前指出去，呢个叫虚步架剑，吓，你三个动作就系咁啦，咁啊由弓步刺剑呢度，系，再嚟一次啊，好，收脚并步，把架把手。架起先，跟住把左脚一点，呢个叫虚步前刺，
提膝臂展呢度，回身下次，转身，收。仲有一个背后嘅，做多一次系咪？系。啊，提膝，收，转。哇！直情好似喺度睇紧武侠片嗰啲咁啊！其实咧就系话，我哋高嘅就高，平嘅就要平，即系千祈唔好做咧。高嘅时候你又缩埋个手，平嘅时候咧你弯埋个手，吓或者向上咁啊平高咁啊层次咧就分明。有时啲眼神都要跟住咁啊，靓啲。手眼身发步，所有嘅手一指咁你。即系你去边，只眼就望边。啱啦，呢个就系目标。我哋手嘅影响先系目标。手一指到呢度，你个第二个剑就要去到嗰度。咁啊，各位朋友，当你真系耍剑嘅时候，要即系清楚周围咧，就唔好有人喺附近，咪一间整亲吓隔篱。你剑法咯，贴身啦吓，唔好周围揈啦。咁啊，就算系有人喺隔篱咧，你都识得有个方法去避嘅。好，唔该晒师傅。